槍本身嘅結構其實同鐳射步槍好似，跟住攞緊急起動門嘅火藥用嚟前進，然後看台，用2-3次應該冇問題。呢個把手係用嚟控制機械臂，緊急起動門嘅火藥就分成3支。雖然唔知佢嘅威力係點，仲有呢樣，如果佢係有心打嘅話。做咩做海盜啊？唔好再做啦！會俾你開槍！咩話？布雷克丁嘅機械臂咁嘅，唔會打到條纜索㗎。我做邊度咧？就算用條纜索嚟做盾牌，敵人估都估唔到我出現嘅位置，就係對我嚟講有利嘅位置。如果唔想傷到天梯同纜索嘅話，要點做啊？咁樣啊！呢個世界先至唔係四方形㗎。咁樣，跟住咁樣。我跟住就會用呢支焊槍燒你部機塊面，你都係快啲投降啦！好地地點解要做海盜啊？發生咩事啊？朱西魯夫，做咩